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erry。咁今日咧就會做呢個沙爹牛肉嘅。首先咧我就會做呢個沙爹汁，然後咧我就會做呢個沙爹牛肉公仔麵、沙爹牛肉炒河粉。咁我呢度就有350克嘅牛肉。首先牛肉啦，我就會啦輕輕咁樣沖一沖洗先嘅，就咁樣求其洗一下得噶啦。咁咧就醃製之前，其實咧我就建議大家啦，最好啦就擎乾咗啲牛肉先嘅。咁擎乾咗之後咧，間醃製啲牛肉啦，佢就容易比較索翻啲味嘅。咁醃牛肉啦，同平時醃牛肉冇乜分別嘅，只不過啦我就會另外啦加翻半茶匙嘅沙茶醬啦，俾翻少少個底味佢先嘅。就2湯匙嘅豉油，半茶匙胡椒粉，半茶匙雞精雞粉，1茶匙嘅糖。我會落少少老抽嘅。咁我知有啲人話醃嘢唔落老抽嘅，不過因為我要個牛肉個顏色啦，睇落去黑啲啦，咁我就會落1茶匙到嘅老抽，然後料酒大概1湯匙到，半茶匙鹽。梳打粉就一定要嘅，因為如果你唔用個梳打粉嘅話啦，你啲牛肉浸咗喺嗰啲汁入邊啦，好容易就會過熟㗎。咁佢過熟嘅話啦，個口感就會好硬嘅。所以為咗令到佢啲牛肉嗰個口感咧軟身啲啦，你就一定用呢個梳打粉嘅。同炒牛肉唔同啦，炒牛肉我哋可以控制佢嗰個熟度啦。我呢度300克牛肉，咁我就會落大概可能1/4茶匙到咁樣，差唔多嘅。咁另外啦，我都加半隻雞蛋落去。少少咁得噶啦，半茶匙到嘅美極，2茶匙到嘅生粉，咁就 OK 噶啦。啲梳打粉啦，就會令到啲牛肉啦發脹啲嘅，軟身啲嘅，就會破壞咗牛肉入邊啲纖維嘅。咁咧亦都啦，牛肉咧就會吸到啦多啲水分嘅。大概2-3湯匙啦，呢度放咗梳打粉啦，啲牛肉咧就吸水咧就吸得好好多嘅，得嘛？一下就冇晒。咁你就加大概5湯匙到嘅水啦。然後最後咧就加啲花生油落去，有芝麻油啦就用芝麻油。咁依家咧就可以俾牛肉啦醃佢1個鐘。咁呢個沙爹醬啦，我就會落啲花生粒嘅。唔中意嘅話啦，可以唔落嘅，冇所謂嘅。烘乾佢就擺喺焗爐嗰度。咁依家個花生啦就喺焗爐入邊烘緊啦，就180度烘佢15分鐘左右。嗰啲花生咧都烘咗有15分鐘噶啦。咁樣咧就唔使剝啲花生皮，花生皮就碎晒。咁上星期啦，我做呢個沙爹牛肉西多士啦，咁入邊個食譜啦，我就用咗沙爹醬溝呢個沙茶醬嘅，咁就沙茶醬嘅比例啦就多啲嘅，咁個味道出嚟係好食嘅，好好食嘅。我自己咧就試過啦，用大概2到3茶匙嘅沙茶醬加1茶匙嘅咖喱膽啊，都 OK 嘅，個味都好嘅。不過有一樣嘢我就麻麻地中意用咧，就係蝦醬嘅。咁我知道咧，有啲食譜咧就會加少少蝦醬啦入去個沙爹汁嗰度嘅。不過蝦醬個味係非常之重咯，同埋有啲人係唔中意蝦醬嗰個腥味嘅，所以就因住嚟放咯。如果要加蝦醬，咁就按自己嘅口味去做啦。咁我今次做呢個食譜啦，我就唔用呢個蝦醬噶啦，我就建議大家可以試下啦，沙茶醬同咖喱膽，或者呢個沙茶醬同埋呢個沙爹醬嘅。或者淨係用沙茶醬都冇問題嘅 ，OK？咁如果中意食辣嘅朋友啦，就可以另外加啲辣椒油嘅。咁你個醬咧有少少辣啦，就會令到整體嗰個口感嗰個層次啊都唔同啲嘅。因為沙爹牛肉啦做出嚟主要都係啦甜同埋鹹為主嘅。咁如果加埋辣啦，就仲好食啲。咁呢個 recipe 啦，我就會用沙茶醬為主，然後咧另外我會加少少沙爹醬。少少辣椒油，有豉油、美極、雞粉同埋呢個胡椒粉嘅。另外啦，我就準備咗1個葱頭，切碎2個蒜頭同埋3片薑。醬汁啦做好之後啦，我試啱咗味道啦。我就會加翻啲花生醬同埋啲花生粒啦落去調嘅。咁最後啦收汁嘅時候啦，我就會落麵撈嘅。咁麵撈如果大家唔知點整啦，睇翻我港式醬汁嘅視頻嗰度有教噶啦。好，咁而家燒熱隻鑊，落啲油，放入姜葱蒜爆香。嗱我就落1茶匙、2茶匙、3茶匙嘅沙茶醬，咁另外我就會加1茶匙嘅沙爹醬，炒香啲醬汁，糖半茶匙先嘅，因為個沙茶醬本身都係帶甜味嘅，將啲醬料炒香，準備滾水半茶匙白胡椒，咁就2茶匙嘅辣椒油，唔中意食辣就唔好落。咁雞粉啦，我會落半茶匙到嘅，豉油2湯匙，落紹興酒。大概2湯匙到，咁我大概加500毫升多啲啦。咁依家啦，我就閂細火，我就先加入呢個麵撈。咁我呢度就1大茶匙滿嘅落去先。
好啦，咁而家個汁基本上收好咗啦，咁我調翻個顏色俾佢，落啲老抽，最後啦1大茶匙嘅花生醬落去，俾翻個花生味佢。花生醬咧都會令到成個汁啦都會結啲㗎，試一試睇下個味啱唔啱。咁我試完之後，我覺得個沙茶醬嘅味唔夠啦，我就再落多少少補翻落去，再濃啲。咁呢個汁底你咪可以攞嚟做呢個沙爹火鍋咯，加翻多啲水落去咯。咁個醬汁咧基本上就做好啦。最後咧我都加少少整好咗嘅花生碎落去，咁我就唔加晒啦。試一試味，港式沙爹汁完成。咁呢個沙爹汁啦，就大家按自己嗰個結度啦，去調翻啱佢。你中意佢結啲啦，你就加翻多啲麵撈落去。咁調完之後啦，呢個沙爹汁啦就可以做啦嗰啲燒烤，無論燒雞啊、燒牛肉都好啊，點嗰種沙爹汁啦，就可以用呢種噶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啦我就煮翻熱啲醬汁，就開始做呢個沙爹牛肉啦。呢個牛肉啦我就醃咗啦，大概1個鐘度噶啦。咁而家咧我就全部啦倒晒入去個醬汁入邊一齊煮。咁我點解呢個醬汁我唔收咁緊啦？我唔收結啲啦，因為啦呢啲牛肉本身啦都有呢個生粉喺度嘅。醃製嘅時候啦，我都加咗啲生粉嘅。咁我就中大火啦，唔好話太滾啦。咁啲牛肉都反下佢啦，等佢煮熟佢啦喺入邊。咁我而家啦就唔用拉油嗰種方式去做啲牛肉嘅。咁如果你想拉油嘅話啦，炒香咗、煎香咗先啦，就都 OK 嘅，冇問題嘅。咁你呢個沙爹牛肉啦就做好咗噶啦。港式沙爹牛肉完成。好啦，咁我而家首先啦就整一個沙爹牛肉炒河粉嘅，先烚啲菜，我就加啲油，攞一攞個鑊先，攤平佢，等佢啦煎一煎香佢。嗱，咁頭先啦有啲雞蛋噶嘛，醃牛肉嘅時候有啲雞蛋剩咗啊嘛，咁咧就加啲雞蛋落去，加晒雞蛋啦就可以令到啲河粉啦唔好黐埋一齊嘅。咁而家我就炒一炒佢先，落1湯匙多嘅豉油，俾個河粉調味。咁我全程都係大火炒噶啦。好啦。咁我河粉炒香啦，就 OK 噶啦。上碟，嗱，個炒河粉底就完成啦。將煮好嘅青菜鋪喺側邊度，然後最後啦，再淋上呢個沙爹醬上去。屋企煮咯，就整多啲，淋多啲。沙爹牛肉炒河完成。平時茶餐廳嗰啲快餐啊、ABC 啊，都係經常出現嘅一個菜式啦。我唔客氣啦。好啦，咁琴晚做完呢個沙爹牛肉炒河粉啦，咁而家啦就快速咁樣做呢個沙爹牛肉公仔麵。麵啦，茶餐廳通常用大光麵啊或者福麵嗰啲嘅，咁啦要好啲嘅麵啦就會加2蚊啦，就用出前1丁嘅。另外湯底啦就係用呢個粟米忌廉湯嘅。咁麵啦我通常就煮2分鐘就 OK 噶啦。有啲人又話要油炸嗰邊落先，又話成個黐線。湯底啦我就簡單啦調一下俾大家睇，我就濃少少啦，自己整。熱水、忌廉湯，加翻啲鹽、味精就 OK 噶啦。揼翻個麵落去。電磁爐係超快咯，呢個沙爹牛肉啦，倒落去，咁樣一個簡單、充滿滷味嘅沙爹牛肉公仔麵啦，就做好啦。千祈唔好睇少呢個公仔麵啊！每一日賣出嘅份量都好多㗎，香港佢嗰個沙爹汁啦，撈咗落啲湯度啦，成個淡茂茂嘅雞湯啦，就即時變到啦，就充滿住呢個沙爹牛肉麵嗰個味道。鍾意呢個 video 記得點個讚俾我啊！多謝大家觀看啦，下期見，拜拜。